做一首歌去俾大家感受我哋嘅熱情同埋我哋嘅 style， 同埋我哋 GFYT 威力係咪先？即係話晒，我覺得我哋應該都係會係咩風格咧？會係咩風格？我要諗一諗先，要度一度嘅，係要部署，再部署，再部署。不過我想問，如果我哋真係做首歌，係大大家會唔會嚟撐場？如果我哋 GFYT 搭一個更加大嘅舞台，大家會唔會撐場？再大啲咪未必嚟。我覺得佢會嚟，真係。唔係佢而家想越嚟越細翻啊！冇錯，佢想翻去新光，但係執咗。佢係提過㗎，但係話執咗啦。係，唔好密花神啦。唔係，不過執嘅場咧都有幾個嘅，即將執嘅都有一個。就係去嗰度啦，有機會。唔通好似問秋。大家拭目以待。到時如果真係發生嘅話，你哋係咪會嚟先？會。JYT 會嚟，你哋會唔會嚟先？嗱，我想講你哋張飛0秒賣晒啊嘛，我哋嗰張會唔會0秒賣晒0.01秒，係，我就拖咗個0秒。對唔住，我有個方法話俾你聽啊，係公開飛少啲就可以嚟。你啱自己撳咗佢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希望嚟緊嘅幾個月，好快大家會見到我哋 GFYT。到時見。威大哥，點心？係我直接擺咗你哋上台。係啊，隨時可得㗎。等你。老虎蟹都係嘅嗰度。喂，多謝。同埋呢啲啊，攞走晒啊！唔好攞漏嘅嘢。好啦，驚可以。OK，呢個當住見面禮先啦。冇錯冇錯。喂，但係都係嗰句新嘅咧，我冇 feel，冇 feel。佢都係要着過㗎。都係一個男人。唔真實啊！係啊。即係擺明係啲唔係真係自己嘢咯。係啦。有依家今次呢啲唔同。係。我自己嘅。係。可以。要用過喎，記住。係。用過先好有因為泰神耀西最大嘅感覺就係 feel 到佢啲 fans 係自己特登即俾佢攞出嚟。喂，係咁樣嘛，即係嗰個 feel 係咁樣嘛。即刻睇！大哥，你值得擁有㗎，有 feel 㗎，好似我。唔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係，好啦，咁我哋再次多謝你啊！多謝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中意 ，thank you。我哋下次再見 ，thank you。我交個台俾你哋，多謝你，我哋 studio 見。可以，拜拜，拜拜。